你咧係會咬到佢嗰兩隻眼啦，好似咬到一啲呢個，我對呢個要求甚高，無他食得好嘅太多啦。佢係嗱呢種好似肉餅咁嘅東西，應該剁碎咗，然之後呢個醬汁咪勁啊！哇，幾濃稠！你哋好，我而家咧3點半，終於嚟到汕尾啦。咁喺路上開車咧都幾好開，我慢慢開，我應該係12.9出車嘅，又行鬼錯一條路，行咗好大段國道。咁啊，但係點都好啦，總之就3個鐘頭左右就嚟到啦。咁啊，其實如果再啱話係可以翻得到廣州嘅，咁啊都係算啦嚇，冇必要搞到自己咁辛苦。呢個酒店咧係我無意之中發現嘅，呢度叫拉曼酒店，幾多錢係230蚊好似。咁點解咧？最初咧我就訂麗峰嘅，其實價格都係差唔多嘅啫，200零蚊。我一去到麗峰門口，我係搜索麗峰嘅。咁啊，首先第一個咧，一定係要搜索2馬路、3馬路、4馬路呢啲嘅嚇，因為夜市啊嘛，過去好近啫嘛。咁咧，但係咧近2馬路嗰邊咧停車就好難嘅，我知道。我咧唔想再揀一間好似琴日喺汕頭咁樣玩魔術咁。咁咧我就訂咗麗峰，我諗住麗峰個停車場應該好大，因為一路以往都係咁嘅。去到停低部車，阿叔叔好客氣走出嚟問你係咪住酒店？我係啊，係咪呢個酒店？佢話我咪話麗峰咯。佢話唔係啊，麗峰嗰個停車場喺對面嘅。咁我一聽見咧唔租。首先第一，我係未 book 嘅嚇，我係停低部車先 book 嘅。而家醒咗好多，千祈唔好急，一定要揸車去到門口睇見入埋個停車場，哇，闊闊落落啦先停。咁好啦，咁啊冇咁搜啦，又揾間貴啲嘅啦，大啲啦，酒店啊，揾酒店就唔係呢啲連鎖酒店。好，導航一掉頭，睇見呢間酒店又有充電車位。第一，佢個停車場又係封閉嘅，即係唔係阿豬阿狗都入得嚟嘅，咁咪好咯。琴日停喺嗰度，哇！即係嗰條馬路真係好鬼驚啊！點知道唔係驚人哋整到部車啊，而係我咁樣駛出去，好似考牌咁啊！真係噴都唔知幾多手啊！呢度唔同，阿叔啊幫你睇住，哎呀幾好啊！咁啊充電咧就唔算平，不過都唔緊要啦，1蚊半。咁啊部車係60度電嘅，充滿頂晒籠都係90蚊，90蚊開400公里，咁你話抵唔抵啊？係嘛？90蚊400公里你自己計。咁都有平啲嘅，冇必要啦嚇，搞嚟搞去，而家喺下邊充緊電，5個鐘頭充完啦。拉曼酒店嗱，好老實講啊，佢其實唔算平嘅。我有諗過 book 翻呢間柏曼酒店，但係部車都係停喺路邊嘅，仲要唔知有冇位，所以咧就當時咧就諗過會唔會呢個巴黎半島實有啦，係嘛？就係去揾巴黎半島嘅路上，揾到呢間酒店嘅。咁啊，仲有都幾多嘅順利城市廣場呢個都好，但係咧就係第一個貴啲啦，第二咧就係貴啲咯，咪就係貴啲咯。但係咧佢個好處咧就係地下有個好大嘅充電停車場嘅，咁啊都算啦嚇，揾到呢個200零蚊幾企理係咪？幾好啊！咁我應該係訂咗呢一份嘅239呢一份嘅，我唔揀最平啦，我揀第二平嗰個，因為我好擔心咧呢啲酒店啊，佢新啊嗱24年開業啊新啊佢會好大陣味啊，入到嚟咧你話完全冇味又未至於，多多少少都會有啲，但係唔係好濃，同埋咧要有個窗嘅嗱，呢度有個窗，睇下個窗我都未開過係咩樣啊！哦，開出嚟係居民樓嚟嘅，咁都冇問題嘅嚇。呢度應該係可以打開嘅，係啊。哦，幾好喎，咁大個添啊，可以掟罐可樂落去咯。係啊，開咗個窗佢啦。至於呢度咧就又唔係我最中意嗰種啦，不過咧我最中意嗰啲咧就要有個辦公台嘅，咁啊貴啲咯，係咪先？俾錢就得噶啦嚇。咁啊兩支水嗱，有兩支水，有個煲水壺，呢啲都唔用噶啦，尤其支水啊嚇。鋪床咧，我認為佢應該係唔夠，翻到去亞朵好，我瞓過咁多間酒店，亞朵係最好嘅，都係將所有嘅資源擺晒佢嗰張床嗰度，哇！嗰個枕頭舒服到，先頭
我過去食嗰個唔係，我過去睇博物館之前，亦都翻去個酒店瞓咗一覺，好舒服，好過癮嘅。咁啊，如果各位觀眾咧翻到嚟內地玩，哎呀唔知揀咩酒店喎，你對張床要求好高咧，我老婆就係㗎啦，辛苦啲都瞓唔着嘅。咁點辦咧？揀亞朵貴㗎，係真係貴啲㗎，佢比其他都貴。張床舒服㗎嘛，係咪？一搭落去瞓得着嘅。其他呢啲咧，我唔知佢，我唔係話佢唔好啊，但係咧亞朵就真係全線都好好嘅嗰張床，佢仲攞嚟賣嘅。你諗下嗰張牀嗰啲枕頭啊，咁再嚟就沖涼房啦，咁乾濕分離嘅都可以啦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嗰啲全部分開嗰種嘅，係乾濕分離，即係你有時候沖涼之前，梗係去個洗手間啊，諸如此類咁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同埋呢個又中意啦，呢個咧就係唔會阻住人哋瞓覺咯。咁但係呢個咧還好啦，唔算太低檔嚇，幾好呢個酒店，同埋呢度可以着燈嘅，係啊。又或者最後睇埋呢一個啦，因為始終間酒店新咧，佢唔會話嗰啲排水位好污糟㗎，呢個都係㗎啦，開咗最多1年嘅啫嘛。咁呢個咧，呢個係可以打開嘅，咁大家判別得到啦。如果係好介意嘅咁咪，不過還好啦，佢係透明嘅，即係有啲唔透明，你唔知裏邊有啲咩液體啊嘛，係嘛？透明都好翻啲，好翻啲。呢度就係玄關啊，換鞋啊，我啲行李就係咁啦。咁都整體上 OK 啦，同埋仲係睇埋呢個位。嗱呢個位又要，唔係 ，sorry 冇事，係有嘅嚇，佢係有叉電位嘅。咁但係梗係冇亞朵啊嗰啲咁多，嗰啲成行都係。呢度咧就都有2個，但係咧就冇插兩腳插嘅咯，要掹咗呢個佢咯。咁同埋呢邊呢邊有2腳插啦，有2腳插啦 ，OK 啊。如果雙床房同老婆2個咁充下電啊，即係真係充電啊都 OK 嘅。同埋有張梳化仔咁有時候真係多個人都屈下蛇咁啲都得嘅。事情咧就係我都要休息一下，而且而家咧差唔多4點鐘，咁話就話冷空氣嚟，我唔知點解，哇外邊熱到非常。我開車嘅時候，一路抹汗一路抹汗，一撳原來又唔記得開冷氣，個撳錯掣，真係要大懵啊！咁點都好啦，我唞一唞先，都幾熱嘅今日啊！等到入夜之後咧就會涼爽啲咯啊！到時就下一個環節出現咧，應該就喺美食街嗰度嘅。咁下一個環節見啦，我休息一下先。各位觀眾，而家嚟到傍晚嘅5點半啦，咁梗係有到食飯嘅好時候啦。事情係咁嘅，汕尾呢度咧城區最熱鬧嘅夜市莫過於2馬路，呢個係毋庸置疑嘅。咁但係咧，會唔會淨係得2馬路咧？附近嘅美食又會唔會過於網紅店咧？帶住呢個疑問，我就揾到一個新嘅地方。2馬路我係會去嘅，我係會再翻去嘅。我喺度食飽飽，行完另外一個叫做碼頭夜市之後咧，我會再翻2馬路嗰邊嘅。咁仲有6分鐘就到啦。去呢個叫做豐富大排檔嗰度食嘢嘅。咁其實附近咧都好多餐廳嘅，咁仲行多5-6分鐘就到噶啦。諗唔到咧條路係咁樣噶咯，完全城中村。咁其實咧我係可以行外邊嗰條路噶，只不過喺外邊度咧嗰條路咧過於繁忙。哇，非常刺激，咁冇辦法啦，唔行過去嘅啫。話2馬路嗰啲遊客感覺咁其實都冇問題嘅，我哋都係遊客嘅。呢度就居民區啦，正前方仲有個市場添，西門市場啊。聽日會唔會去咧？聽日再講啦。老婆咧係有安排我買嘢翻去嘅。依家我咧繼續行，究竟揾唔揾到咧？去到又會唔會已經滿咗咧？去到再講。係呢條街啦，
我已經見到對面咧有個叫做老四雞煲嘅，咁啊廣州人嚟呢度食雞煲，似乎唔係太適合啊嚇。我哋去前邊嘅大排檔試試佢。上次食過，今次就唔想再食啦。其實咧，汕尾呢度咧，即係如果你除咗海鮮以外，生腌嗰啲以外啊嚇，其實最出名咧就係牛腩煲或者叫牛雜煲，尤其係牛腩煲，上次食過啦，意猶未盡。咁但係冇理由次次都食嘅，而且咧嗰啲一食就飽㗎啦嚇。咁啊，忍住先。錯就喺呢度啦。咁我諗應該有位嘅，我咁早嚟到。而家咧真係5點半過少少嘅啫，豐富大排檔真係好大排檔喎！坐喺門口食咁樣嘅喎，已經有客人㗎啦，應該都係食海鮮嗰啲吧。大家睇下知道大排檔嘅正啦。咁啊，因為肚餓咧，所以而家呢個時間嚟嘅。應該係會再夜少少更為熱鬧，應該係配啤酒更為熱鬧嘅。不過咧唔好啤啦嚇，我係冇揸車過嚟嘅，但係都唔好啤，飲下呢啲好過啦。我點咗3味餸，炒花甲，一個魷魚，熒光嘅魷魚啊，好似係椒鹽嘅做法。不過同埋一個炒番薯葉咁啊，就係咁啦，3味菜。哦嚇，謝謝，就係呢個啦。呢個叫殺梨仔，68蚊嚇，炒番薯葉20蚊，炒花甲52蚊。黑仔唔食飯嘅，我要睇下嗰個炒花甲係咩樣出到嚟。咁啊，或者叫碗粥啦嚇，始終粵東呢邊咧，佢哋都係會食粥，番薯粥咁啊，亦都或者會係嘅一個選擇嚟嘅。我喺呢度食完飯之後咧，就會去呢個做物汕尾碼頭夜市，咁我哋叫碼頭夜市啦嚇。步行過去8分鐘，即係我係行路過嚟啊，行大概唔需要30分鐘。咁啊，大家咧打車過嚟好啲，因為我怕自己平時得太多咧，當然係運動下，減下個肚腩咁解嘅啫。打車過嚟會好啲㗎，過嚟咧就係呢個啦。咁我咧查過資料嚇，烚即係應該係烚咁解嘅。烚梨仔，梨仔咧就係呢種叫燈管小魷魚。燈管咧就係應該講佢形狀，而唔係話佢會發光。呢樣冇乜理由會發光嘅。細烚即係烚白灼嘅一個魷魚仔啊！咩味先？佢仲有膏嘅喎，你係諗唔到啊！呢個季節食呢個好啊！我拆解唔開啊，真係裏邊有膏嘅喎，食起身咧係爽口㗎，即係似一啲大嘅魷魚咁㗎，幾過癮喎！落嚟咧就到呢個啦，呢個咧炒花甲啊，味道係點唔知，大花甲嚟嘅。再嚟仲有就係呢個啦，咁啊炒番薯葉。佢應該有落一啲呢個會唔會係豬油渣咧？我估同埋份量比我想象中大得多得多。最後仲有呢個忍唔住都係有個主食嘅，做個粥咁樣番薯粥，係有番薯嘅。呢個係最有意外驚喜嘅。你咧係會咬到佢嗰兩隻眼啦。好似咬到一啲藥丸咁嘅，新鮮嘅，果然好特別。諗唔到咧，唔係咁大隻，咁細隻都咁鮮同埋有膏，呢個難得。嗱，我自己食冇所謂啦，咬過都係幾特別。我都好耐未食過靚嘅番薯。佢呢個咧〜做得好嘅地方咧係唔會話咧摘到好多啊，好多好硬嗰啲框啊，唔好食。呢個幾乎可以肯定係豬油渣，用豬油渣炒特別香。因為如果咧唔係用啲豬油渣咧，佢其實幾腥㗎，可以好特別，同埋加埋少少蒜蓉，
但係又唔會話好深厚嗰種感覺嘅。你喺度都聽到啊，大多數都係當地人嘅。我最初咧係好擔心好網紅店嗰種感覺嘅，但好明顯唔會啦。呢一個咧，即係我上網查資料，我梗係唔知佢點解咁叫呢個名啦。好多當地人都係會咁樣食嘅，甚至乎咧去市場買完翻嚟咧，自己翻屋企烚咪得，係咪？咁我遊客跟住喺餐廳上，佢哋呢度冇餐單嘅，冇菜牌嘅，就係企喺嗰度咁樣點數。同埋我見到隔離嗰台客咧食嗰個蝦，開咗背，都好吸引我。不如嚟試下呢個，我對呢個要求甚高，無他食得好嘅太多啦。佢又唔同我哋翻到南沙食嗰啲感覺嘅，佢有少少辣嘅，嗰啲應該係寶靈豆醬嚟嘅，我估下。咁同埋咧，啲肉係好大粒嘅。當時咧，我睇到張餐單咧，我以為哇，大佬收咁貴嘅，我而家明白啦。而且好新鮮，夾唔到出嚟嘅。跟住再食碗粥，食主食咧要好克制嘅。呢個咧應該係蒜蓉辣椒醬，可點可唔點，因為佢原先嘅味道咧唔算話太濃，即係唔係鹹味冇嘅，因為冇醃製過。點少少好味好多，果然冇揀錯啊！唔使一定要翻去二馬路嘅。相比之下咧，呢個就有少少辣，而且上邊咧仲有啲辣椒嘅。呢個應該係9層塔吧，所以食起身啲味咧係幾清新嘅，唔知咁樣形容啱唔啱？即係辣得嚟又清新嚇。我覺得辣又食啖粥，見啲粥咧就唔似話潮州滑汕頭嘅，佢係似廣府嘅，係咪？我食飽啦，最終埋單係146蚊嘅。咁啊，大家再睇下，而家6點半啫，就已經係坐成咁噶啦。喺先頭我嗰個位咧已經有其他客人等緊啦，超級火爆。你話係咪網紅店？肯定唔係啦。嗱，首先咧，我係聽到好多當地人嘅聲音，譬如話左邊呢3位黑色衣服的哥哥啦，又或者呢度飲緊大啤呢幾位啦，都係本地人，包括入去好多都係。咁啊，當然都有遊客嘅，譬如話呢啲，相信應該都係遊客嚟㗎啦。呢個值得一試。你話食唔食牛腩火鍋食？但係呢個都不容錯過。咁你可以嘗試中午過嚟嘅嚇，裏邊嗰啲鑊氣，哇喺噴火喎，幾誇張啊！真係幾好啊，同埋佢哋啲炸嗰啲咧係好好嘅，即係嗰啲咩酥炸魷魚酥啊嗰啲啊，怕熱氣咁啊冇揀嘅啫。啊靚仔咧，仲要喺裏邊揀嗰啲蝦，同埋咧冇要蝦都已經有少少。嗰啲蝦咧佢係開邊蒸蒜蓉。有蟹啊！呢度啊，先頭我就喺度揀啦，就係即係嗰個魷魚仔嗰度超好食，真好食嘅，一個人首選啊！呢個餐廳係啱，果然不錯。咁啊接落嚟咧，嗱而家6點半，咁啊我慢慢往嗰個夜市行過去。咁佢哋咧就話7點鐘開工嘅，咁究竟係點咧？我唔知啊。究竟係社交媒體騙人啦，呢個人事係點咧？咁啊過去睇咗就知啊。好睇唔好睇，過癮唔過癮，我哋都會過去二馬路嘅。咁而且咧，嗰度係當如係散步咁解嘅啫。千祈唔好睇到呢度以為，哎呀好似好暗、好郊區，其實唔係嘅，行過去10零分鐘。即使係過去二馬路咧，都係行10零分鐘就到嘅啦。仲有呢個德記牛腩火鍋，如果冇記錯，好似我喺二馬路食過㗎。我唔肯定係咪呢一間啊嚇，即係成日記錯嘢嘅我。但係嗰度即係如果係嘅話咧，同嗰度比咧，呢個係爭好遠嘅，一個人都冇啊。上次嗰個牛腩火鍋爭啲冇埋，同埋對面都有大排檔咯喎，咁啊好明顯係唔夠呢間火爆啦嚇。
就係呢度啊，咁樣嘅喎，呢個係入口嚟嘅。喺呢度啦，嗱，我見到啲咩咧？我係一個人見到食嘢嘅人一個都冇嘅，我幾乎可以肯定咧，喺呢度同二馬路比爭好遠。但係咧呢度咧好有趣喎，有啲火車車廂喺呢度嘅，呢度嚇，第一，哇好多，呢度又有好多啊！咁咧呢度咧就有個酒吧嘅，睇唔睇到？咁如果你話喜歡靜靜地，唔知算唔算靜靜地啦？喺酒吧坐下咧都得，但係你話講人氣咧，同二馬路比咧，根本就係兩回事啦。咁同埋上邊我估應該係會有人唱歌嘅，可能未夠鐘啦嚇，就係咁啦。咁我一眼睇晒啦，有啲荒廢咗嘅火車廂喺度，同埋好強勁嘅音樂。咁啊，對於音樂咧，我係最怕噶啦，我就即走啦。依家就不必了，不必了。呢度咧就大可不必啦嚇。就算你先頭嗰幾個家庭客入到嚟望咗兩眼都走啦，亦都有人帶啲小朋友過嚟咯，也就係咁噶啦。邊呢度咧就全部都係停車場嘅，啲車停晒喺度，同埋唔好見條路咁黑嘅，其實好多人行嘅，同埋唔好以為條路咁黑，直行轉右咧就係唔知算唔算係汕尾最熱鬧嗰條街噶啦。二馬路亦都喺嗰個方向噶。好彩我冇諗住嚟呢度食晚飯啫，但係就審品啦。一嚟呢度睇見咁樣走，跟住咧翻返去嗰度又話冇位，嘻，唔知點收科啊！而家喺二馬路，唔好講咁多啦。又翻到嚟呢個繁榮的區域啦。首先左邊呢棟樓，哇咁高，維也納酒店。咁我認為市中心裏邊佢係算比較好噶啦。300幾蚊一晚，咁啊算係。價格我講係中上，咁啊但係咧睇見咁靚嘅，不過我其實唔係好中意維也納，所以冇訂佢。但係咧佢亦都係會有停車場啦，同埋咧再嚟喺斜對面啱啱冇俾棵樹遮住咗，就係嗰個上次我哋就去過嗰度飲茶，都幾好㗎，係啊，又有商場各種嘅，叫做順利城市廣場。咁啊，仲有咧，其實呢度咧好近二馬路，係好近噶啦已經。喺預算係比較充裕嘅，又想住得，唔好咁遠啦，又唔想去揾啲試錯成本太高嘅咧，住呢個300幾蚊，一定冇錯嘅。邊仲有牛腩火鍋，哇幾大間，老字號，即係你話係咪當地人都喜歡食嗰啲咧？我唔知我梗係唔識㗎啦。咁但係都點解有咁大間，遊客應該唔會失禮人吧？隔離仲有呢個，sorry， 我以為餐廳嚟嘅添，唔係嚟嘅。行近啊，終於睇清楚，小鮮牛肉火鍋，呢個係當天現在屠場直供，裏邊客人唔知算唔算多啦，其實都幾多1992年喎。如果嚟到呢度又想食牛肉火鍋，喺汕頭食唔夠，再嚟小食，咁呢間睇怕都可以啦。呢度咧仲有個手信店添，咁唔係賣食嗰啲手信嚟嘅，賣嗰啲souvenir 啦手信。咁但係汕尾2個字，附近好多餐廳喎，對面又有，對面講過啦已經先頭，即係鮮牛肉火鍋、牛腩火鍋嗰度。再隔離呢度又有一個，呢個係小月潮漁港二馬路旗艦店，或者呢度呢度係大排檔咁嘅樣嘅喎，一翻杯咁。不過呢個係烤魚嚟嘅。其實我收車都係咁嘅樣。開始見到啲小食店啦，係我未去到核心區域嘅。我記得上次都唔係咁冷清嘅，行下先。依家我都仲係好飽，可能買杯嘢飲下先咧。嗱，啲檔主而家先開工啊，即還是係點咧？淨係得呢幾檔。我記得上次嚟到呢個位置已經有好多檔口噶咯噃。係啊，冇記錯啊，我認得呢條路啊。之前嚟到全部都擺滿嗰啲檔口喺度，有燒烤啊。嗰啲燒生蠔啊咁嘅喎，對面係油甘汁，咁啊同埋咧呢度好刺激㗎，
呢條夜市，呢條夜市咧係外邊有啲車行啦，呢度咧就咁樣咁窄嘅，嘿，好刺激嘅。對面就賣特產啦，二馬路特產，所有特產呢度都揾到嘅。喺騎樓街呢度，咦，我記得上次喺度都有買過嘢，哇，全部冇晒嘅啲鋪頭，點解會？係我嚟錯地方啊？太早啊？呢個人係咩原因咧？係咩原因咧？冇喎，嗱，仲有同行添，喺度 selfie 緊啊嚇！油甘汁啦，上次都有經過呢度噶。我記得上次，因為就喺呢個位置度仲買過嗰啲嘢食㗎。哦，點解咁嘅？哦，前邊好似幾熱鬧啊，應該未到核心區域嘅。你見到啲宵夜檔啦，擺喺騎樓底食嘅，錯啦喺呢度啊！同埋上次嚟嘅時候咧，可能夏天更火爆嘅，唔知點解嚟到核心地段啦。對面係炸嘅，呢度係食海鮮粥嘅，呢度係牛肉火鍋，就係咁樣坐喺騎樓底食牛肉火鍋嘅，好多間喎，屠場直送。有蠔烙啦，有臭豆腐啦，係啊，上次就係行呢條街啊，喺呢度，但係感覺上係冇上次咁熱鬧嘅，爭好遠添啊，可以講係。先頭經過嗰一段咧，嗰啲坐喺路邊食嘅大排檔有啲氛圍，都唔敢講話夠唔夠我先頭去嗰間口，冇得咁講嘅。騎樓底食啊，生醃啦，生熟海鮮啦，啊，對面仲有廣州特產麗銀腸粉添，我發現咧好多檔啊都入咗嚟鋪面呢度啊，冇咗當時我經過嗰種氛圍，仲有烤生蠔啊、焗螺啊呢啲都幾千篇一律。牛腩店係啦，我就查過資料啦，呢間咧如果要食牛腩咧，呢間都據說都係唔錯嘅，呢一間啊阿妹牛腩店。前邊呢個潮萬酒店就係我上次推薦過俾大家嘅。咁如果大家揸車嚟咁，梗係最好唔好啦。但我相信我觀眾好少揸車嚟嘅。自由行嚟嘅話，可以選擇呢個潮萬酒店。咁至於呢度咧，又係坐喺路邊食噶，仲飲翻支啤酒咁樣，牛腩煲，天氣凍凍地幾好啊！翻嚟呢條路，上次我哋去食嗰個牛腩火鍋咧，德記我記得啦，就喺嗰個方向過去嘅。咁咧嗱，呢度啊見到咧已經係有好多嗰啲小食一條街啦。如果你食牛腩火鍋唔夠飽咧，你係可以喺呢度再搏殺過嘅。咁同埋仲有嗰個薄餅，據說都唔錯，彬彬薄餅啊！即係我真係食唔到咁多啊！之前喺汕頭都同大家講過，所以咧就好多都係喺門口同大家講翻我搜集個資料咁嘅啫，過去睇下先。就係呢度啦，鹹甜薄餅呢間啊，鋪頭裏邊嘅特色小食。反而隔離呢個咧，呢個都冇乜人喎，食夜粥嘅夜點價格。港式茶點5至8元都有喎，終於嚟到呢個潮汕蠔烙，哦，仲有保安哥哥喺度監察住嘅，可能真係因為咁冇之前咁火爆，我唔知啊嚇。蠔烙，仲有車輪餅、臭豆腐，話真係冇之前咁火爆喎。之前咧係一路行咧一路睇咧，個老闆又好熱情。客人又睇得好開心，唔食都冇所謂啦，嗰種咁嘅喎。烤生蠔，
啲客人咧都係買咗咁啊坐住喺度食嘅。其實最初我係諗住咁嘅，如果我揾唔到嗰個大排檔嘅話，又或者個大排檔不怎麼好嘅話，一定係要有地方俾人坐一坐咁先得嘅。至於依家我哋真係實在太飽啦，先唔講話呢度會唔會唔夠熱鬧啊各種嘅，我真係好飽，行下啦。本行過啦，真係即係冇上次咁熱鬧，爭嗰個距離係好大啊！我覺得會係第一個可能有啲早啦，因為見到好多檔販未開門。個咧其實都啱嘅，我覺得要管，因為嗰條路確實唔係一條步行街嚟嘅，即係搞到有危險咁就唔好咧，車要行噶嘛。咁而且啲食物咧，亦都幾千篇一律嘅，因為佢始終係冇辦法入室經營。咁入室經營嗰幾間仲睇上去仲幾好，但係確實冇咗以前上一次咧，就係短短幾個月過去嗰種熱鬧墟冚嘅感覺。至於你話值唔值得嚟汕尾一次，我覺得係值得嘅，因為除咗呢條二馬路咧，其實仲有好多嘢好值得嚟睇，譬如話海鮮啦，又或者去紅海灣啊，各種啊出海啊。咁但係你話為咗二馬路而嚟咧，就大可不必啊！大家都睇見啦，係街係熱鬧嘅，大家睇條街咁多車知，車來車往。但係二馬路咧就真係失色咗好多。粵東呢3個城市啊，汕頭、汕尾同埋潮州，咁嗰啲夜市咧，第一個就呢度喺二馬路啦，第二個就琴日去過嘅龍眼南路啦，同埋潮州即係港際橋嗰度啦。咁確實真係汕頭呢個係最熱鬧，佢有好多唔同種類嘅美食可以選擇得到嘅。有餐廳㗎啦，又有路邊小食啦，琴日都見到啦，係咪？咁又有嗰啲魚飯啊、粥啊，各種都有嘅。汕尾呢度咧，大家都睇見啦，我亦都唔需要多講。潮州咧就淨係得嗰度嘅啫，咁但係嗰度真係好熱鬧非常非常熱鬧。咁大家識得點揀啦嚇？如果過到嚟粵東遊玩呢3個城市，咁我首推真係第一個就係去夜市啊！我更正下講，我講緊夜市。如果係為咗夜市嘅話咧，第一個一定係汕頭龍眼南路。而且其實琴晚我仲有一個區域未去嘅，就係嗰個都有路邊呢啲大排檔嘅，但係冇去到啦嚇。咁啊，至於港際橋嗰度咧，就夜晚黑仲有影相。至於汕尾呢度就接落嚟，我翻酒店啦，慢慢行。都冇乜嘢要食要買㗎啦嚇，或者行過見到個果汁店會買啲啦。之咧都係再買咗一杯油甘茶，哇咁大杯，大家估下幾錢？12蚊嘅，幾有生活氣息㗎！姨坐晒門口，同啲小朋友喺度玩咯，坐晒喺度咁嘅喎。甘草水果好多喺呢度，如果你要食水果咧，買水果嚟食咧又得嘅。基本上係咁啦，我都睇過。呢度我又記得啦，上次咧我就將架車停咗喺前邊，因為我記得呢個係一個娛樂場所嚟嘅，前邊有個停車場嘅。當時咧我個車咧喺呢度出嚟嘅時候，哇幾頭痛啊！開喺呢個位，而家咁樣喎，都冇晒人嘅，車就有啊。當時喺度揸車啊，我頭痛到啊，都唔知點樣過得到。因為點解咧？我記得呢嚿石，呢嚿石我又係記得嘅。呢嚿石當時經過見到㗎啦，認住嚿石得㗎啦。咁樣喺呢度轉過去嘅，當時係我仲記得嗰個垃圾桶添。咁嘅喎，當時喺嗰度停好部車咁啊，行出嚟喺呢度過去二馬路㗎啦。我都唔講咁多啦。翻去酒店休息下先，今日都幾攰嘅嚇。今朝又早起身嗱，咁嘅聽朝咧
就食個早餐，咁啊就翻廣州噶啦。咁咧仲有計劃嘅，老婆有安排。佢話第一叫我去買少少菜翻去。咁啊買菜而家究竟喺汕尾買啊，抑還是係過到去下一個嘅地方買咧？到時再講啊，講個好容易嘅啫。然之後咧，我要去應該嗰個字讀後門啊，應該冇讀錯啦嚇。嗰度咧食海鮮，聽講嗰個海鮮市場咧又係好刺激嘅。咁啊下一個環節見啦，就係聽朝早，我可能會去食個豆漿啊，計劃係咁嘅。呢度排晒隊咁嘅喎又。呢個係新開張啊，牛肉火鍋應該係。家朝頭早差唔多8點鐘，今日瞓晏咗少少啊，因為琴日真攰，同埋琴晚都夜瞓，咁啊瞓晏少少啦，冇所謂啊。咁啊，我嘅計劃係咁樣嘅，我嘅計劃咧係去食個早餐。咁咧就食啲當地美食啦嚇，上網揾過資料噶啦，咁啊唔知去到係點啊嚇。過馬路啊，實在要小心。佢哋呢啲咧唔係電雞嚟啫，都有電雞，或者電單車嚟㗎，有牌㗎，要考牌嘅呢啲係，佢哋係知道交通規矩嘅嚇。咁啊好啲嘢其實咧遠少少，其實咧近期啊，廣州嗰啲電動自行車都有啲大舉措啦嚇，即係管得會比較嚴啲嘅。咁好多人都話，其實用係真係一定係要用嘅，呢個係大勢所趨。即使我係一個好討厭嘅人嚟㗎嚇，好討厭呢樣嘢嘅，我都知道冇辦法㗎，肯定係要用㗎。咁但係咧，有好多唔同嘅聲音都覺得應該要規範。我認為最緊要係點樣規範咧？就係要考牌先得。好似好多人咧開啲電動自行車咧。佢係真係唔知道嗰啲交通規則同埋一啲路面上點樣處理一啲事情，譬如話你轉右要望右後鏡啊，或者伸另個頭過去望啊，諸如此類啦嚇。網上面睇見好多咧細路出大路咩都唔望啊，照衝咯咁樣樣。喂，其實真係好驚嚇。反而嗱，即使係呢啲地方嚇，佢開電單車，即係我哋叫摩托車啦。雖然佢哋都係喺條路度行，喺你後邊出現㗎啦。但係咧，第一佢係有聲嘅電單車，電雞係冇聲嘅。第二咧，佢哋冇咁線性，即係唔會一拉就飛一聲衝咗去咁嗰啲咧，咁啦。但係咧，最緊要咧規範啊，考牌，我覺得就係最好嘅。點咧好值得稱讚嘅就係呢度都係，其實好多粵東呢邊啲城市都係㗎。佢係有電單車，但係咧有一種叫電摩嘅形式嘅，嗱，好似呢一個咁啊嚇，佢就係啦。前邊呢個載住個小朋友翻學呢個又係啦，真係上咗電單車牌合法，要考試嗰種嗰啲，我哋廣州白色嗰啲牌唔使考試啊，你係人就可以去申請得㗎啦。香港人唔知得唔得咧？應該唔得嘅。就係咁啊！考牌啦，唔考牌咧嚟到遠遠喺條人行路行住就響喇叭㗎喎，哇！嗰啲聲又衰喎，同埋咧仲有啊，佢掛得嗰啲黃色嘅牌嘅咧，嗰啲人啊，嗰啲車啊唔會亂改裝㗎，有啲咧仲好乞人憎，你哋唔知咋，開遠光燈喺條路度，我開車開佢係開遠光燈，好厭惡㗎。所以考牌最好，考牌就係我認為唯一一個解決呢個問題嘅辦法，係啲人唔守規矩，而唔係部車有問題。規範起身，等啲人守規矩，係知道原來咁樣係唔啱嘅，無論對自己對人哋都係有好處啊！你咁樣細路出大路唔望外邊嘅話，好危險㗎，係。好啦，廢話少講，差唔多到我要食嘢嘅地方。我係喺啲巷仔行嚟行去，呢啲唔知算唔算巷仔咧？啲衞生就肯定係冇咁好㗎啦。
經好近我要食嘢嘅地方嘅，就喺呢度附近嘅。如果我要去嗰間未開門啊，又或者睇上去唔係好對路嘅，可以去翻先頭嗰間，坐滿人嘅喎，或者呢啲咁都其實可以嘅噃。前邊啊食腸粉係又嚟食腸粉啦，嚟到汕尾都要食腸粉嘅。星旺腸粉店咧嗰度啊，先頭嗰間咧好衰好，佢裏邊暗咗啲。呢度咧門口有座位嘅，但係似乎冇乜客人喎。新城路老牌腸粉，有兩個哥哥喺裏邊食緊啦。我嘅腸粉就到咗啦，哇，好豐富喎！咁佢嘅價錢咧係10蚊嘅啫。咁啊，嗰個名我唔識到，佢叫琉璃仔啊，琉璃腸粉啊，我真係唔係好識。應該都係啲海鮮嘅名啊。其實個叫法唔同嘅啫嚇。佢係嗱呢種好似肉餅咁嘅東西，應該剁碎咗，然之後呢個醬汁咪勁啊！哇，幾濃稠，究竟係咩味道啊？阿老細仲問我落啲咩配料，落啲咩醬汁，我點知啦？個味道好複合，有少少辣醬，然之後有花生醬嘅味道。海鮮味道唔算太濃，有葱裏邊。咁同埋咧，我見到阿老細咧，呢個醬汁啊，呢個醬汁咧係要用一個好似打雞蛋、發雞蛋嘅過程嘅，有少少酸味，但絕對唔係話啲食物唔新鮮嗰種酸味。同埋裏邊冇夾菜嘅，但係落咗少量嘅芽菜，果然好特別真係。咁佢哋咧呢度仲有蒸粉同埋即係蒸米粉啊咁嘅，咁啊我唔係好中意蒸米粉，炒我就得。呢度仲有好多蔬菜嘅，下邊嗰條係全部都係蔬菜咁樣嘅，佢係用呢種，佢哋係喜歡用呢種蔬菜，一種好特別嘅味道。佢唔係鹹底嘅啲腸粉汁。有少少似花生醬嘅感覺。我呢個腸粉比真薄，佢應該係好似琴日食嗰啲盲仔咁嘅一種海產嚟嘅，好多啊可能呢邊。冇揀錯。但係當然啦，佢又唔似話我哋翻到去西關食嗰腸粉咧咁結嘅嗱，咁夾極都夾唔斷嘅。好啦，我又食飽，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咧？幾特別咯，係啊，好特別啊，同埋海鮮咯，係啊，早餐都係食海鮮嘅，仲有好多嘢玩嘅，譬如坐船出海之類啦。嗰個凍冰冰同埋我一個人不必了，我就翻緊去酒店嘅路上啦。呢度咧就係之前同老婆嚟過嗰個商場飲茶嗰度咧。大家如果要飲茶嘅咧，就過翻嚟呢邊，睇下停車位，12蚊一個鐘。不過充電同埋食飯就免費嘅嚇。充電30分鐘，停車2小時。呢度又同大家講下古仔。一個我以前喺洗衫店嗰度咧，連鎖式洗衫店嗰度咧做嘢嘅古仔。當時我係財務主管，梗係要辦稅啊各種噶啦。粵東3個城市我哋都嚟過嘅。汕頭就真係最規範㗎啦。我講稅務部門或者工商部門，工商部門我會接觸得少啲嘅，因為有專人。請專人喺當地做嘅稅務咧就冇辦法，除非疑難重症啦。汕頭係最規範嘅，亦都係3個城市裏邊我哋分店最多，好似有3間分店，然之後租金亦都係最貴嘅，生意亦都係最好嘅嚇。咁咧，然之後咧，潮州咧就真係差啲啦。
真係幾頭痕。但係佢哋嗰邊啲人會熱情啲嘅。咁啊，汕頭咧，如果係稅所嘅話咧，一入去咧，佢係會先同你講普通話嘅。潮州咧就唔係嘅。熱情歸熱情，但係咧佢入到去咧，佢係唔會同你講普通話，佢會先講潮州話。咁啊，當時咧仲好搞笑，我講潮州去到稅所，咁我係要個業主，其實佢冇咁嘅責任㗎嚇，因為佢就喺隔離。佢話你去稅所啊？我話係啊，你不如我帶你去啊。我話你好得閒咩？即係個意思係咁啊。當時原話梗係唔係咁啦，梗係哎呀唔使啊，使乜咁客氣啊？即係梗係講呢啲嘢啦。跟住咧，潮州啊，我講2點鐘開工，2點8個字去到都仲未到崗，係好搞笑。咁咧，業主咧一去到咧。好多嘢就好通，其實唔係我嘅程序有問題，唔係我有咩疑難重症啊，要有啲咩違法事情，而係真係要溝通方面係有啲問題咯。業主一去講咧，咁就通晒啦。哦，原來咁，得啦咁，就係咁啦。反而咧，汕尾就最為惡劣咧，好少嘅事情。都係辦唔妥，最尾要出動到啲退休高官，真係好高嘅官嚟㗎嚇，即係個個都要買佢怕嗰種係佢退休之前打個電話叫邊個做，我哋要請嗰個官食飯，咁梗係啦，你嚟到呢度仲要佢話去邊間，咁啊當然食得到好，佢又唔係話你估人哋真係為咗食你個餐咩？過馬路先，就講汕尾辦稅嘅事情啦。咁啊，其實咧唔係人哋真係唔係為咗話你食你個餐，其實都食得唔係好多，而且嗰餐好好食，我記得使咗800幾蚊。哇！嗰啲生腌啊、刺身啊各種咧係真係唔同一個級數嘅，邊間我真係唔記得咗啦嚇。嗰個鵝肝我記得啦，我其實唔中意食鵝肝嘅，但係嗰餐咧我都食咗一嚿，哇！真係好好，非常之好。咁啊，打完電話梗係通晒咧，咩都通晒，即場辦妥，非常之好。咁啊，講明咩咧？即係呢3個城市咧，即係佢營商環境方面咧，確實係真係汕頭係會比較好嘅。你見到咁多高樓大廈知啊。當時老闆決定過嚟呢邊投資嘅時候咧，我作為我嘅崗位，我都勸戒佢，我話你要慎重啲喎，唔係叫佢小心啲。慎重啲喎，市場係有空白嘅，因為我哋做洗衫嘅，高端嘅，係有錢人要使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話嗱，你好簡單一個標準，你去到睇下當地有冇星巴克同埋屈臣氏咁就得㗎啦。因為咧，佢哋始終都唔係本地企業咧，佢哋要辦通一啲稅務咧，係都需要幾多流程，亦都係連鎖式企業㗎嘛。咁簡單統計過，汕頭肯定係最多嘅，潮州多過汕尾少少。我查過汕尾呢度城區啊，一間星巴克，一間好似喺後邊間嘅，我唔去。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即係雖然啊，各位觀眾冇可能話翻喺度投資各種嘅，應該都唔會嘅。但係就始終嘅特區就係特區嚇，冇得講嘅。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嗱，好啦，廢話講完啦。食得好開心啊！接落嚟咧，我就會翻去酒店小休一陣，因為而家8點半嘅，太早啦。我會去後門，應該係咁讀啊嚇。有陣時用舊門咧，即係個雨字一個後嗰個啊，嗰度就食少少海鮮，買少少菜，同埋睇下個海灘。咁就翻去㗎啦嚇，完成呢個粵東3日2夜之旅，係幾精彩嘅。咁下集見啦嚇，我翻去酒店小休。